中午佢翻咗嚟同我講要同我離婚啊，我一個人走咗出去啊，所以我開嘅係流量嚟㗎，唔係喺屋企㗎。唔好意思，你尋日連個咪係咪？係我琴晚連個咪嘅，咁我咧就想同你講下，我老公佢係今日翻嚟一直要同我講，要同我離婚。多謝阿蘭達。係我係咁樣嘅，因為我係有啲點講咧我心好痛啊！我有啲心事咧就係、我明白啊，你尋日咪講過啦嘛，你尋日俾你精神出咗軌啊嘛。係嘅，我精神出咗軌，咁我咧就冇肉體出軌嘅，咁我老公咧就認住我出咗軌啦，佢就今日中午翻嚟同我講要同我離婚，咁我一個人我就走咗出去啦，咁我就已經同佢認過錯噶啦，我就想揾小婉姐姐睇下可唔可以同佢連上嚟。你約咗佢未啊？我約咗佢噶啦。你等等我約咗佢啦。有兩個匿名連咪喎，我唔知邊個係喎，不如我兩個連晒上嚟啊！有個嘉偉就係啦。你唔使講佢名得唔得？佢冇匿名連咪㗎，唔好講名啊！喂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。喂，小婉姐姐你好啊。你好啊，哥哥。你好。你好。係，哥哥，有咩心事啊？今日咧，你個老婆約咗你上嚟，係咪大家之間有啲誤會咧？新年流流離咩婚咧？係咪佢？阿玉鳳，我同你講，其實我同你咁多年夫妻啊，佢平時間你喺屋企作威作福就好啦。你仲蝦我阿爸阿媽，咁我都忍咗你啊！你而家背住我，如果第二個男人出去開房喎，咁講真啦，我出嚟呢幾日我都諗咗好耐噶啦。咁我哋之間真係過唔落去啦，我哋離婚啦。同第二個人出去開房喎，小婉姐姐你話啦，點樣係誤會呢？姐姐，咁你自己講啦。姐姐。我只係同個男人去房度，我當時信咗個渣男啊，我當時係腰骨痛，咁佢就話佢學過練腰骨嘅，咁佢叫我去間房度幫我練，咁樣我同佢見咗面，我冇同佢肉體出過軌㗎，你信我啦，喂，我真係冇㗎，你信我啦，我冇同佢做過任何嘢㗎，佢就係幫我練過條腰骨啫，我腰骨痛啊嘛，佢幫我練，咁我當時咧就係同佢喺間房度，佢話幫我練，咁佢叫我趴喺度，係咪咁啊？趴喺度，我衫都冇俾佢除過㗎。咁你喺網上同第二個男人傾嗰啲嘢嘅時候，咁仲唔傾得仲唔夠咩？咁你竟然做住一個男人去開房喎？你叫我點樣忍啊？你話直播間咁多人，你話係男人都忍唔到啦，係嘛？玉鳳，唔係我同佢約出去㗎，佢當時咧佢就話同我只不過喺度聊下天啫嘛，我就信咗佢，我信咗佢就跟住佢嗰度，以為只係聊下天啫㗎。有咩好聊啊？聊咩啊？咁我當時腰骨痛啊嘛，咁佢就話：咁你冇人聊腰骨痛啩？佢話幫我按佢條腰骨，我就信佢啊嘛。咁可能係腰骨痛咧，哥哥。咁小婉姐姐，你信唔信啊？咁我你作為一個女人，你話同一個唔識嘅男人出去開房喎？咁人哋都講喎，腰骨痛，咁你點啊，哥哥？腰骨痛你可以去嗰啲護理按摩啲中心去做噶嘛？你使唔使同一個男人出去開房呢？咁你孤男寡女共處一室喎，你話開房喎308喎，你試問有邊個女人會同一個陌生男人出去開房呢？你話正唔正常啊？咁你經常唔喺屋企喎，阿偉，你一個月先翻嚟一次，我係個正常女人嚟噶嘛？我同人哋傾下啲嗱，個靚女話題都情有可原㗎，係咪先？唔係可原個問題，你而家喺度聽緊。呢個城東嗰個聽佢講埋先，你哋講下點情有可原啊？咁我只係同佢喺網上嗰度聊下嗰啲心事啊咩之嘛。你傾咩心事？你話俾我知，你有咩心事好傾？你話俾我知咯，我都想。咁偉佢一個月都冇翻來一次，又冇關心我。咁我同其他人講下嗰啲開下玩笑啊，講下心事係好正常啫嘛，係咪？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倒數第二咪講嘢啊！你話你好正常喎，
你試問人啊，你問下咁多個男人啊，有邊個肯信啊？嚇？你問下小婉姐姐，有邊個信啊？你話咁正常法？咁呢個直播間嗰啲我講兩句得唔得啊？你講下中年大叔。咁樣我就簡稱妹妹啦，冇鬧你啦。如果正常嘅人係喺出邊交接嗰個藥物，或者寄翻你屋企，冇人話去開308，即係我冇講琴日嗰 part 就講今晚呢 part。因為身為男人個老婆去308有第一次有第二次，你話佢一個月翻嚟一次，咁已經古代嗰啲人哋只要打工半年啦、1年2年，你咁點啊？即係咪反晒天咧？你講道理俾我人聽，我人都係學醫學，但我係咁樣講句冇聽。阿大叔係做到咁耐，甚至我就人哋係語音聊天，我都冇開視頻咁樣，叫佢寄份報告俾我，要由點食藥，冇人去308，去到308係100%冇得掹，係我嘅角度就咁講。我唔想講下一句啦，哥哥你自己諗清楚啦，好唔好？我等你自己講啦嗱。有冇得掹？你講我聽。喂，我認為冇得掹，同佢離婚㗎，分開㗎啦，肯定啊。點解你講呢句説話？佢話你唔關心佢，咁男人係出去揾錢，為到頭家，辛辛苦苦喺出邊撲心撲命。咁你話係你，因為男人唔關心你，男人唔關心你人就正常要去出去，係你自己錯誤。喺網上聊天未見面都仲好，仲可以講係精神出軌。但係你去到308開房。你話未做過，我係未信嘅，乜嘢我都未信。去到憑乜嘢你信人哋開房？第一個問題，第二個問題，你聊到開房就話，我老公喺屋企啊，點點，人哋就約你出嚟開房。任何一個醫學上嘅人都未夠膽約去308，賣唔起個單。點解？萬一你一報佢，你話人哋強乜你，咁人哋仲使做人咩？係咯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咪啊，小遠？因為佢一個人去到嗰度，你一報我仲使做人嘅，我賺你幾錢？阿姐姐你跌咗落去，你要唔要連翻上嚟啊？唔係啱小遠，即係你隨便個女人隨便。唔係啊，呢個姐姐你連翻上嚟啊，姐姐。嗱，呢條問題就睇喺度，即係你話喺邊度交接啦，出嚟飲杯咖啡啊，都冇問題，食餐飯冇問題。但係你去到308，個男人個命交晒俾你嘅喎，大佬你一報就冇嘅咯喎。依家最少3年以上，人哋3年揾幾錢啊？但係隨便打份工6000蚊個月。3年10幾20萬，憑乜嘢去走去嗰啲冤枉事啊？有冇諗呢個問題？你冇一個死貓隨便俾人食啦。所以呢個姐姐你要唔要連翻上嚟啊？如果你連翻上嚟就傾，唔連翻上嚟唔傾啊。阿姐姐，等佢自己上嚟認啦。姐姐，真係我心好痛啊！我真係我而家我從頭到尾同你講啦，你幫我分析下好唔好？幫我啦，你講啊。咁頭先我已經同你講咗後邊咧就斷咗線啦，我啱先連翻上嚟嘅，係咁樣嘅，係我老公咧就中午翻咗嚟，佢就話要同我離婚咧，咁我就跑咗出去，咁我喺外邊咧冇網絡啊嘛，我就係用嗰啲數據嘅，咁信號就唔係幾好咗，係咁樣嘅。我就想你幫佢聯咗佢上嚟。咁佢聯咗上嚟啦嘛，姐姐。我知道。咁我咧就想同你講下。咁我嘉偉咧，佢咧我老公咧，佢當時係一無所有嘅，只係俾咗8000蚊我啫，我就跟咗佢啦。但係你冇忘記都有。你哋聽佢講埋先啦，呢個真誠講過，咁你講埋佢啦，快啲啦。咁我而家犯咗一個小小嘅錯誤啫，佢就想拋棄我喎。你犯咗咩錯誤？你講先，同小姐姐講清楚先得㗎，老細。我就係同嗰個渣男嗰個網友喺出邊信咗佢喺外邊開咗間房，佢叫我去嗰度聊下天，咁我就信咗佢去咗嗰度，佢摸我就走啊嘛，我走我又冇真正係有同佢肉體接觸嘅，我冇肉體冇出軌嘅，我只係精神上出軌嘅，我同佢只係喺度聊下天之過。即係齋咁樣嘅傾偈，係佢就幫我捏下腰骨，捏我條腰，我腰骨痛啊嘛。你有冇咁講啊，哥哥？佢講佢有學過捏腰骨，咁我咪信佢咯，信佢就去到間房度，佢幫我捏啊嘛，捏腰骨嘛。咁後尾之後咧，佢就話我下邊嗰度收啊，佢話叫我哥哥你講下嘢。小婉姐姐，佢根本都冇講過佢腰骨痛。
佢嗰啲聊天記錄啊，我同你講啊，嗰個男人居然同嗰個男人講呢啲咁大話喎。講乜嘢啊？嗰個男人居然發條腸仔俾佢喎。咁你話佢點樣回人哋㗎？咁使唔使我讀出俾你聽啊？佢話佢嘴細，根本吞唔落去啊。咁你話係咩意思啊？唔係哥哥，不如咁啊，聽佢講。咁係因為咧，因為而家過年係啊，姐姐仔係咪而家過年啊？佢真係佢係發條腸仔俾我喎，你冇誤會喎，嘉偉老公，你冇誤會喎，佢真係發條腸仔啫嘛。係嗰個男人問你點解你個嘴咁細㗎？食過先知喎，咁你點樣答人哋㗎？我仲有聊天記錄喎，有截圖喺度嚟喎。我只係咁我下次食俾人哋睇喎。我只係開個玩笑啫嘛。但係我冇真正係同佢又食咩俾佢睇，我冇食腸仔俾佢睇，我冇啊。咁你咁呢個朋友仔都唔知點，我真係唔知點講喎。咁阿哥哥，咁佢係真係攞條嗰啲攞條嗰啲燒烤腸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咁點啊，哥哥？嗱，靚女，姐姐咁啦，嗱，靚仔，咁啦，你聽佢講落去，你從實招來。阿哥哥，咁你講啦，阿哥哥，咁我哋叫我講啲咩？哥哥你講啦，哥哥，不如你講埋佢啦，你等你聽埋你老公點定義啦。咁你話你係呢度呢？你刪咗嗰啲，我唔敢同你講，因為我冇知，因為你有部分記錄刪咗，我睇唔到你。咁你話你情有可原，你同第二個人傾呢啲咁嘅説話嘅時候，咁你有冇諗過我？諗你咩啊？咁我係佢老公嚟㗎，你同第二個人講呢啲嘢喎，小娟姐姐，哪怕如果第二個女人同我講呢個説話，咁作為老婆個佢睇到嘅，佢都會有意見㗎。姐姐，你真係精神出軌咯喎！如果咁樣嘅，你暗示啊？阿玉鳳，我同你講，咁你同嗰個男人去開房，你已經係事實啦。咁呢啲你唔可以抵賴嘅喎。咁嗰個男人，佢居然話你小姐，佢話個男人同佢講話，佢個屎忽好騷啊，嗰啲味啊，叫佢去沖涼喎。咁呢啲話你講得出嘅？佢居然講話佢個屎忽好騷，叫佢去沖涼，叫你啊玉鳳。咁佢唔中意咁騷喎，咁係咩意思啊？你冇出軌，邊個信你啊？咁你有冇啊？咁你係點啊，姐姐？我冇去沖涼啊！我真係冇出軌㗎，佢叫我沖涼，我冇沖啊嘛。咁然之後咧？咁然之後佢就佢話我個屎忽騷，佢喺度幫我捏嗰條腰骨嗰時候，佢趴到聞到，咁後尾佢就話我屎忽度騷，咁佢話我就話佢叫我沖涼，我唔沖，後尾佢我避免尷尬啊嘛，咁佢就話我叫佢去先沖啦，咁佢趁住佢沖涼嘅時候我就走咗啦。我而家問你點解你點解會騷嘅嗰架嘢？咁有時候出汗嘅時候就會咯。我又點解佢會知道會騷嘅？佢喺度幫我捏腰骨嗰陣時，佢就捏你都冇理由聞得到㗎。個渣男咧，佢趁我趴低嗰時候，佢就拱個頭喺度聞啊。咁點解佢要死拱個頭去聞咧？咁發瘟嘅，佢咁變態嘅？就係咁變態嘛，所以佢一過嚟一聞到話我收嗰陣時，叫我沖涼嗰陣時候，我用手摸嘅時候我就清醒咗嘛，咁我就即時清醒咗，我就起身啦，我就話佢叫我沖涼，我話我唔沖，你先沖啦，咁我就走啦，趁住佢沖涼嗰時我就走咗嘛。你聽唔聽到啊，哥哥？咁你點解後來冇刪除佢咧？你冇將佢刪除咧？仲要繼續同佢傾嗰啲嘢咧？而且你個聊天記錄我而家全部都有。雖然有啲我睇唔清楚啫，我知道你刪咗好多，但係你傾嗰啲嘢就已經屬於唔係正常男女聊天嘅傾範圍嘅。已經超出咗啦！我係精神出咗軌，老公啊！咁你成個月都冇翻來一次喎，咁我同啲同啲朋友仔傾下偈，又亦得個人關心下，我心舒服啲噶嘛。你係咪男女都可以傾先，定係即係齋玩男人傾先？男女都傾過，我就唔知道個渣男咁渣噶。男女都傾啊？咁你唔驚佢對你圖謀不軌嘅咩？行去308嗰度，你話男人無啦啦點解會同一個女人去揞條腰骨咧？好似呢個哥哥咁樣，你去正骨嗰度唔正下骨唔得咩？點解要行去308嗰度正咧？
我當時鬼迷心竅喎，鬼迷心竅，你係咪有心？你係咪想俾佢佔便宜，想俾佢勒人啦？冇㗎冇。你冇嘅，你點解會去行去咧？你孤男寡女，你男人實有損失㗎，唔係女人實有損失㗎。我都唔知當時點解自己會行到嗰步喎，所以我覺得唔知點解，咁你覺得點解會唔知點解咧？阿姐姐你有隱瞞，你點解唔知咧？就係因為你自己鹹濕咯，自己想咯。你琴晚都冇講佢發腸仔，你琴晚有冇話係咪食得嗰種佢發嘅？係食得嗰種姐姐。係啊，係食得過，食得過。你個鬼！我發佢係發食得過腸仔，佢話係食得嘅，你唔好死屈人哋啦。嗰個我女個老豆又係。偉哥，唉，其實小遠，其實呢個女人呢係因唔係偉哥，偉哥講偉哥，到時而家全部都係呃住人哋嘅，兜人哋兜幾個圈嘅。阿偉哥你講，偉哥你講，偉哥你係咪？咁呢個好食啊！呢個反好食嘅腸仔，嗱係嗰度係好食嘅腸仔。哦，食但係嗰啲真係佢兩個傾個語氣，你話係咪？我大家作為男人嚟講，你話係唔係㗎？係咪正常啊？咁你問阿我兒個老豆咯。咁咁又唔如果係食正常嘅就係食㗎咯，我估計。咁都唔整，但係佢話嘅食唔食得落，咁又有啲好咩咯？阿姐姐你係咪去咗東莞嗰度啊？姐啊，姐冇信號嘅。姐姐，你喺東莞，你喺邊度啊？喺出邊咯，而家喺阿玉公園唔好講啊，唔好講邊度啦。阿玉鳳，你琴日冇講你條腰骨痛嘅喎。你讀住九分，玉鳳，咁你講玉鳳，玉鳳，點解你琴日唔講俾我知條腰骨痛啊？玉鳳。咁當時個心好痛啊嘛，都冇諗起腰骨痛嗰件事啊，就直接諗住個老公要同我離婚，都唔知點算。未，你都未喺嗰度，你話個男人攞個手指，咁你先咩嘅喎？然之後個男人去沖涼，你先走嘅喎。咁個男人到底有冇撩過你？佢隔住條褲有，佢仲聞咗我個味嘅下邊嗰啲味，話我騷添。係，所以可能咁樣，然之後阿玉鳳咧就冇個男人趁個男人去咗沖涼，然之後佢就清醒咁樣走咗嘅可能。咁你覺得點啊？呢個哥哥，咁可能真係冇出過軌嘅哥哥。咁冇出軌，玉鳳你就可以俾個死忽俾人哋問嘅咩？你話啦，一個正常嘅女人有乜理由俾個死忽俾個男人問啊？咁你又唔啱啊，玉鳳。咁我老公我已經錯都錯咗咯，我唔應該相信個渣男跟佢去，你原諒我之你後唔應該俾佢問，你明唔明啊？係我知道我錯啦，你應該俾邊個問啊？自己老公咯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，哥哥？你唔應該俾嗰個人問。你女人定係嗱？你個老公跌咗落去係咪？唔知喎，好似係喎。係你老公跌咗落。你個老公真係黑仔啊！唉，真係嘅。啊，倒數第一咪，你係咪佢嘅老公啊？係啊！阿哥哥啊，不如你原諒佢一次啦。小婉姐姐，而家你先話叫我原諒佢，咁你諗下啦。如果係我哋十幾廿年夫妻，當初我如果唔係諗住佢，我當時咁窮，佢肯跟我係咁搏心搏命咁出去揾錢，我真係想佢過上好嘅日子啫。但係佢而家居然喺屋企同嗰啲陌生人喺傾埋嗰啲咁鹹濕嘢，係嘛？咁點解你要傾鹹濕嘢啊？又曖昧喎！你而家居然咁同人哋去開房？你平時幾耐翻一次嘅哥哥？我一個月咁左右都翻一次嘅。咁你點解？個老公，我只成個月都冇翻來一次啊！你諗下，有時成個幾月啊，你翻來，我係個正常女人嚟噶嘛？咁又講我都係個正常男人嚟㗎，我成日冇翻去，我有冇出邊揾女人咧？我做錯少少嘢，要我可以原諒我次啫。佢唔係廣西嗰啲，佢把聲咁，你叫人哋廣西佬啊，發瘟嘅你都。唔係廣西嘅咩？我老婆係廣西嘅。哦，佢老婆係廣西嘅。嗱，你聽我講啦，即係據我觀察，我只係講我自己嘅觀點。我話佢冇出軌啊！我覺得佢應該係未到打九針嗰步嘅，即係佢係撩騷。即係嗱，呢個係我個人嘅睇法。咁嗱，我同你講啦，嗱，因為咧佢琴日又連上嚟，今日又連上嚟，其實佢真係，我覺得佢係有悔改之意嘅。你不如俾個機會俾佢啦。因為點講咧？咁都咁大年紀啦，係咪先？咁啊難聽啲講句，如果你同佢離開咗，你仲揾唔揾啊？嗱，靚女，咁你係女人，我係男人，我問你一句，咁佢話一個月我翻一次佢頂唔順，咁我作為男人，我一個月翻一次喎，咁我有冇出去出邊揾女人咧？嗱，我同你講咧，佢係咪冇嘢做嘅先？
佢係冇嘢做啊！嗱，你聽我講，你唔好唔激動。你叫佢打返份工，因為咧我話俾你聽，一個人閒咧佢就好多問題㗎啦。你要令到佢唔閒，其實你之前有冇發現有少少苗頭嘅啫，哥哥其實。之前我就冇睇到佢啲信息，即係舊年過年翻去我先睇到佢啲信息啊嘛。我話你之前啊有冇發現佢有少少苗頭啊？咁我都叫過佢一齊同我一齊冇噶，我都叫過佢一齊同我出去做嘢噶嘛。咁佢都唔制喎。咁你做咩唔制啊，姐姐？姐做咩唔制？你做咩唔制啊？咁啲仔女喺屋企嘛，有阿爸阿嗱，媽㗎我話俾你聽，嘛。你就係你唔好好食懶做啦，你去打工啦，唔係你又會喺度諗三諗四㗎啦，又要去搞呢啲嘢㗎啦。係，你啊跟住你老公出邊，跟住你老公去打工啦。嗱，依家你想嚟嘅條件得唔得啊？嗱，你我冇做到工啊，我出嚟做到乜嘢啊？我適應唔到噶嘛。唔適應幫佢洗衫煮飯就得咯，你跟住佢。係啊，為咗啲仔女又大咯。真係咁都㗎。做唔到，我就嗌偉哥就唔升敗啦。嗱，我就係同你講一樣嘢，佢其實佢係真係哀求你嘅語氣嘅，佢唔係嗰啲好串嗰啲嘅，唔認錯嗰啲嘅，佢真係哀求你㗎。嗱，偉哥都好善良㗎。係啊，老公，嗱阿偉，你原諒我一次好冇啫？原諒我一次啊，就一次咁多，我發誓我唔會再做同人哋聊天啊！我以後我你聽我講，呢個姐姐你聽我講，你唔好趌咁多啦，你聽我講，你咁樣，你依家咧，你跟你老公去打工啦，你唔做嘢唔得㗎，成日喺度諗三諗四。阿哥哥，你願唔願意啊？如果佢嗱，你俾多次機會佢，而家大過年新嘅一年新嘅開始，好話唔好聽，你都就嚟做老爺、做家公、做家婆咯，你咁搞嘅，你啲仔女點生存啊？我出嚟咁多日，我真正我一諗起身，我真係諗咗好多。係啊，你聽我講啦。諗起身就諗起身嗰啲聊天記錄，咁你聽我諗起身佢同嗰個男人出去開房，過去就係歷史。我根本係原諒唔到佢。點原諒唔到咧？佢都冇出過軌啊！你俾多次機會佢啦，你走出去揾，你又要揾個人哋搞過嘅。佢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佢去到嗰間房嗰度，個男人係嘛，咁樣佢控過去嘅啫嘛，佢係控過去聞佢嘅屎忽嘅啫嘛。真係就好普通嘅算咯，好冇好講啫嘛。其實嗱，呢個女人講嗱，我同你講，呢個女人其實佢好似佢一走都已經有預謀噶啦。佢我阿媽喺度住嘅時候，佢要我媽驗三驗四，將我阿媽趕翻鄉下住。其實我就懷疑佢。佢唔係講西你聽我講好冇？佢老婆講嗱，西你聽我講，即係如佢真係未到打九針嗰一步，你可唔可以原諒佢？我就問你一句。係咯，你話點知佢有冇鬥咗到呢半地步？冇我話俾你咧。聽咧，其實我發誓啊，我真咁係做咧，冇其實我話俾你㗎，聽咧。即係其實基本上咧，唔十九不離八㗎。話俾你聽，你自己嗱有錄屏㗎，你自己去觀察咁啦我。呢次係捉佢唔到啊，其實呢個但係好鬼死蠢佢以前有冇我冇知道啊嘛，你明唔你信明啊？我次好冇？我信我最後一次好冇啊？喂，我真係冇做㗎。嗱，阿偉哥嗱，真係冇做㗎嗱咁樣，因為咧我琴晚我都有上嚟嘅，我琴晚聽你老婆講，同埋今日佢所講嘅嘢咧，其實我覺得你老婆90應該係冇嘅。冇啊冇，佢話驚死啊！一乜佢就走啦。係啊，佢咁蠢，佢邊係講到完整嘅大話出嚟㗎？你聽，你信我講，好鬼死蠢㗎。呢個人生無存，應該係冇字冇搞過你嘅。有冇聽講過古語有云咧？一次不忠，百次不用。佢而家冇唔忠於你啊嘛，阿偉啊。咁呢樣嘢如果都過唔到你嗰關嘅話咧，咁就你自己諗咯。因為嗱，正常嚟講，你話佢有冇做咧，就按照個情況嚟講，就應該係冇嘅。個男人冇咗沖涼。冇。嗱，阿偉，佢嫌佢收。聽住，阿偉。其實嚟講，你老婆肯跟你出去一齊做嘢好，甚至幫你洗衣服都好，一齊過，細路仔大個咯。其實嚟講就大家俾機會俾大家下，真係嘅。唔係阿偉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偉？我今年46歲。哦，咁你46歲，你自己諗，你可唔可以揾個第二個老婆啊？如果你唔要呢個老婆，你揾個第二個老婆，要麼就2分嘅，要麼你發達揾個1分嘅。咁我聽你嘅語氣，你都未發達。咁你係揾唔到1分嘅係咪？咁你揾2分嘅一樣係同人哋分過嘅啫。咁你不如揾翻呢個啦，分熟不如分生啦，唔係分生不如分熟啦。係成為歷史啦。菠蘿包未講過嘢，菠蘿包。荷包咁如果係點講咧？嗱，玉鳳，你要我原諒你咧？你而家同我出去一齊做嘢。係啦，喂，你即刻應承佢我信你唔過。你唔好要提我同我離婚咯喎。哇，唔嚟咯，大低你衰就唔嚟㗎啦。你幾號開工啊？阿偉哥？佢講咗啦，呢個廣西婆同你講，我㗎佢講咗啦。正月16開工佢打工佢就唔同你嚟啦。即係你幫佢慶祝埋生日，你先去開工係咪？你正月16開工係咪？係。你重新去揾一個老婆都係俾人哋瞓到溶溶爛爛㗎啦，係咪先？係啦。咁又唔至於。姐姐好，係你好，菠蘿包你又點啊？
我而家就同嗰個姐姐講，頭先我聽咗咁耐咧，我見佢開頭嘴追焦咧，我就唔會連上嚟噶啦。後期我見到有啲悔意，慢慢好似佢老公咁樣。姐姐，我而家話俾你聽，我頭先聽到佢老公講，聽到你老公講啊，話你對佢爸爸媽媽唔好係咪啊？係，佢對我爸媽唔好。我話俾你聽，由呢一分鐘，你聽我講，你阿玉芳，你而家由呢分鐘開始聽我講，你老公原諒你之後咧，你要對佢老豆老母好似對你老豆老母咁好。咁佢一樣又要對我好啫嘛，淨係我對佢好，佢媽你唔好講咁多，一講佢老豆老母，你一定要對佢，就算佢老豆老母對你唔好，你都要對佢老豆老母好。佢老豆老母講嘢尖酸刻薄都好，你都要對佢好，知唔知？我話俾你聽，你對佢老豆老母好咧，佢就會錫你噶啦。嗯，明唔明白？明白。阿偉哥都好大量噶啦，其實係換轉好多男人都唔偉哥制嘅。其實咧，我琴日聽佢講咧，佢咧其實咧，佢係想少少嘅，但係佢唔知點解頭腦即刻發熱咧，佢就即刻清醒咗，佢就同我哋講，佢話佢已經即刻走咗啦。其實我而家作為一個男人，我要求好簡單，我只要求佢冇勾三搭四就得啦。即係我已經要求我出去做嘢。啊，冇錯冇錯。咁咪一齊出去做嘢。而家喺屋企對我爸阿媽作威作福，我都隻眼開隻眼閉。嗱，你阿姐姐，你聽唔聽到？你老公話你喺屋企着威着福，我冇啊，其實你媽啊，咁抵死啊！你個人。經常污糟邋遢，又謙這又謙那個。嗱，你仲講呢啲嘢，你死得快啲一陣。又嚟啦！嗱，你唔好講呢啲我時超過時間㗎。你唔好理佢，你老公會睇到嘅。你好嘅，你老公會睇到嘅。你有乜嘢忍，唔好出聲，明唔明白？你聽唔聽得到？佢已經忍咗你㗎啦，喺屋企作威作福，佢經常咁樣㗎，係咪啊？阿偉哥。你阿媽有時污糟，你唔好理佢。係啊，我而家先諗起身，佢對我阿媽趕我阿媽翻鄉下，其實就係勒住我阿媽喺度阻住佢。嗱，我又教你啦，阿鳳，得閒咧過時過節就叫你阿媽過嚟食下飯，知唔知啊？你聽唔聽到啊？鳳啊？好，聽到。知啊？過時過節阿哥哥，你原諒我一次啦，咁你亦都唔好作威作福啦，真係㗎。得閒冇事做啊！係攰嘅話咧，就唔好強求佢做咁多。呢個女嘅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唔知你邊度人啦，我叫你廣西婆咧，咁我啱啱見到一條評論，佢話我又話我歧視啦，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啱啱即係我琴日見到嗰個東莞嘅個，我都係叫佢東莞佬嘅，咁我係咪歧視佢係東莞佬啊？咁我都係就咁樣叫佢啦。你叫玉鳳啦，你叫玉鳳嚟。嗱，阿玉鳳，我同你講，你由依家開始，你醒醒定定做人噶啦，得一次機會嘅咋。你呢個機會就係我哋幫你翳翻嚟嘅，你以後再去搞嘅，你唔好連上嚟啦，你唔好連啦。唉，知道嘛？醒醒定定做人啦。我都係講嗰句，你對佢爸爸媽媽好，會睇到嘅。仲有啊，你咪經過附近啲人啊，到時候咧，我車咗啲小事啊，你就死啊！話俾你知。叫你搭上去其他號咯。其實嚟講，已經你老公好原諒你啦，偉哥已經好原諒。偉哥，你有40零歲㗎啦，你如果身體唔係太好嘅時候咧，你上網幫你老婆買支假地嗰啲嘢咯。夠啊！40幾歲你咪喊啊，喊乜鬼啫？呢件事都過咗去咯，以後唔好喺附近人識人啊！10個男即係嗰度啲人咧，10個男人9個有目的嘅。如果唔係佢冇理由咁得戚，佢帶住你車嚟車去啊，仲喊。而且仲有一個重點話俾你聽，咁隨便嘅人，如果佢有嗰啲性毛病咁，咪死梗，係咪啊？所以真係好危險㗎，我哋唔好隨隨便便啊！你食飯你都要公筷啦，講嗰啲説話咧，真係講嗰啲説話都唔知乜鬼説話嚟嘅，我聽都未聽過個屁股會有騷味嘅，有臭味嘅啫嘛，有壓味嘅啫嘛，係咪啊？騷味，我想問下你，我真係嘅，在座呢度咁多人，我想問下你，嗰個騷味係點得翻嚟嘅？地㗎啦，係嘛？又又臭係咪？有乜可能係騷嘅？佢撩佢啫，其實係羊肉，其實有騷嘅乜嘢味啊？佢你可唔可以解釋？撩味㗎嘛。大家都係廣東人，你解釋下我點解會有個騷味喺度？我真係唔明喎。咩叫騷味啊？騷味，我哋香港如果咁樣講話，有少少呢個問題。騷味咪好似羊肉，我哋先講有騷味嘅啫嘛。所以你個屁股嗰啲味咪臭咯，咪壓咯，邊有可能有騷味嘅啫？咁到底咩味啊，姐姐？狐狸托洗。係嗰個渣男個把口講出我都唔明，我就又自己又聞唔到嘅，我點知喎？你咪開咗幾次，然之後冇洗過。偉哥，嗱，偉哥，而家你最緊要同阿偉咧，好啲過阿偉邊度做嘢，你一齊去做啦。有人幫你兜翻嚟話你食得羊肉多嘅。偉哥，你原諒佢一次啦。原諒一次啦，正月16號出去打工啦，好唔好啊？阿偉啊？係啦，你又跟佢出去做嘢。可唔可以啊，姐姐原諒一次啦，唔好去再聊，唔好去再亂傾偈啊！好。我問你啊，姐姐，阿哥哥啊，阿偉啊，偉哥，偉啊，如果佢肯同我一齊出去做嘢，咁我都原諒佢啦。今次好，祝福你兩個。嗱，咁我祝福你哋啊
係啊，祝福你哋啊！呢個女嘅嗱，我唔知你邊度人啊，你依家你真係要醒醒地地摸下就知啦，真係。廣西啊，我一聽到個姐姐咁我就知啊。多謝你啊，小姐，多謝你啊。多謝小姐姐。嗱，你唔好諗咁多啦。